佢一季未？啱揀緊黑貓狗啫。我而家練下揸新車先。千四冇問題，有冇問題？千四幾多噸先？最緊要係8噸。8噸 OK 嘅。我 share 翻爆爆地得啦，冇嘢啦。揀咗貴啦，揀咗貴啦。黑貓。我而家練揸新車先，因為我啱啱轉咗雞而家。哇唔得喎，成日 over carry 嘅。好撚柒熱啊屌！Nothing French or my 聽唔到。出嚟啦。隻櫃去邊度㗎？我想問隻櫃去邊度啊？叻叻。聽唔到。GENEVE 去華西。即係要飛城啊！華沙。GNE 去華沙，我係話 Black Cat， 咦唔係 Black Cat， 你同我哋玩唔同 save 㗎？頭先上次個成嚟嘅。咪琴日一個咯。但係你同我哋玩，你頭先有冇玩 Black Cat？ 有啊。我飛咗啦。你同我哋玩唔同 save 㗎？佢有玩啊，佢同啊。唔係我意思係又諗翻琴日個成唔加阿巴啲。係啊。即係你係唔同 save 我都記得啊，定係點樣㗎？同 save 冇咩？你冇咩？我已經攞咗啦。我拍埋隻櫃先。大鑊唔係咁，即係揸雞車先大鑊。雞乸喎。喺貨場等啊，佢唔係喺 F7度啊。我屌黐線300幾兵嘅智障。嬲㗎啦。
晚幾點要開燈㗎隻 game？7點。咩啊？聽唔到個數字。7點。朝7晚7啊！真係。係啊。有冇搞錯的走咗過嚟冇位？路4。哇！雞真係好易傷喎，雞。雞乸易傷到爆啊！我睇下我唔得，我唔揸雞啊！雞真係易反咗個點。我想問下咧，notebook 嗰啲散熱 cooler 咧有冇用㗎？冇乜用。你用 notebook 打機嘅咩？係notebook 打機喎。我都係。你其實晾嗰部機已經好好多㗎啦。再晾唔知揾咩晾起嗰部嘢。加兩工程兜係得唔得啊？你嗰架富豪嚟㗎，0429。雞乸嚟㗎，人哋。聽到。起啦，玩慣咗試過5，突然玩唔慣試過2先，試過1先。我想問下咧，點樣望左右㗎？用 mouse。咁咪好麻煩。係。做一次。仆街啊！
啊，你哋出嚟啊！咩啊？咦，雞真係好扭好多喎又，唉，點算好咧？佢死啦！出嚟啦！出嚟啦！出嚟啦！點解有隻叫 Devil 嘅？我見唔到 backkick 嘅。Black 行得咯 backkick 咧，聽 miss 冇佢喎。喺四度啊！得啦，我哋喺嗰度，我哋喺邊度等緊？風流啊！哦。哇！咁撚慢嘅隻雞乸，嗰隻咩雞嚟㗎？ 730定750啊？你起步咁撚快嘅？手波。Black Cat 你要轉翻咗喎，即係要要向哦，做乜嘅？掟機哦，應該係啦，我冇得叫，但係我唔知你個車尾一嘢啦，你話好似重逼定唔知乜嘢嘣搞掂收工。我上車冇落壁啊！咁我唔知咩事冇得嘣咗架嘢嘅。使唔使等？阿 Back K 已經快過我啦，佢嗰隻3啖嚟我仲要。所以係啊， Back K 玩棍波啊！係啊，你見你隻腳真係啲啊！棍波有冇快咁多啊？黐線嘅！會啊，全部掂紅先轉會快好多㗎。搞到我又想玩先。我超唔知先轉波嘅啫喎。咪彈幾字都可以。因為雞真係一轉即刻上到去好快。Oh shit！ shit！我唔慣開大燈啊屌！慢啲死咋？啊！冇 save，金寶 GG，金寶 GG 冇 save。我重新嚟過31。Back 等埋。而家油站1391。
貨場啊，貨場飛緊過嚟，冇法啫。教翻棍波先。用鍵盤玩棍波是否傻的嗎？ Jam keyboard 就好笑咯。搭住你把嘢。呢啲棍波幾多氣㗎？聽唔到。幾多氣部啊？幾多波？3波最少都15波。如果隻鬼輕，咪試下4波啫，5波氣咯。然之後跳波先咯。我唔理佢自動波簡單好多，因為佢多波一定自動波重啲嘅。我屌白！係10429。backhead 前面咯。咁快？就站 backhead 前唔知1-2米到啦，亞灣我估，因為我見咗隻火針。到啦，開車啦！有冇話雞真係快好多？後面火箭上緊嚟，喺度講緊啦。小心啊！今日頭車第一次揸新車有啲危險啊！
美車咁跟到，跟到咁我 full speed 噶咯我 OK。我發覺咧自動波咧15就轉喎。15啊！ 15跌翻落去，你冇 set adaptive 啊都話。好撚快啊！邊個啊？自駕車151。146咯呢邊，我太慢我知嘅，都話第一次揸咯。頭車幾多128，127。知啊。費事炒嘛，入嗰啲單邊個通常會炒，唔知點解。即係而家譬如左手邊嗰啲欄咧，好難入，一定重嘅通常唔知點解。機嘅問題。哇 Tabis 仲未見到你哋嘅。頭車啊，頭車234。喂，睇住1222直行完之後靠右轉右入小路。落小路 sorry。1236中。1212上小路嘅，原來又講錯咗。睇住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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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鑊叫 Jeffy 而家。其實試下 backcat 做頭車應該會快好多我哋。太利啦！我呢隻好明顯係兩彈嚟嘅，但佢轉彎竟然唔夠位。冇奶油喎，兩擔雞最好片喎，最片皮喎。40幾入彎都撞我屌！記依家嘢我識跳。
見唔到 Black 而家見唔到 Jeffrey。頭車幾多啊？你170。186，加油啊！145片緊， 154。對面有花生食，1151有街車玩嘅，不過對面食唔關自己。花生可以食下係啊。哇！呢條都爽喎，而家。再問下咧，你哋喺Amazon 我話 eBay 買嘢咧，用咩多啊？用咩快遞多啊？冇用過。我試咗隻 DHL 咧，好撚慢下咁樣。DHL 去廣州嘛，唔喺香港啊。佢喎，好似 FedEx 喺唔知邊唔知啊？你知有一頭車111係啊。買喺英國嗰邊買咗個手工做嘅銀包，1000幾蚊，跟住用 DHL 寄過嚟咯。但係好似好慢下咯。有時候你飛過去會簡單啲㗎。好似係飛去廣州定唔知香港先轉過嚟咯。DHL 唔記得 FedEx 唔知邊度，DHL 定 FedEx 喺香港有分啫。FedEx 好似係廣州 ，DHL 好似係香港。香港都冇乜問題啊！香港慢啲，香港人做嘢比較難，呢個我都覺得係。頭車幾多啊？1000度啊，1050。尾車我想問。1067。得啊，追到。雞嚟㗎嘛，雞實追到。富豪就真係收埋要。富豪坐太轉真係冇鬼，即係冇鬼用嘅，即係你追唔掂咯。1030而家。1050，1045。快啊！差12秒距離。睇住1015有個都 OK 急嘅彎。收錢。你放飛機嘅 TDK。喂，睇住前面996有架車，996有慢線有架車，連續2架980啦，980度嘅街車係啦，慢線小心啲，唔好開太快。但唔知點解我覺得雞係快，雞係飆咯，但係其實睇翻個速度係咪快？屌戇鳩孖寶嚟，一個塞咗喺快線，一個塞咗喺慢線，撲佢個街。所以提咗啊，係啊 ，OK 啊，但係都炒少少咯。唔係咯，佢兩個平排喺度吹水喎，好似啲巴士佬。玩嘢啊！可能我啱啱過咗去冇事，使唔使停？964。964啊，都差20K 啫 ，OK 啊。
有收費站咪停咯。有收費站俾呢度。去到東歐 Going East 咪有咯，咪多啲咯。可能中間有個法國，如果經法國嘅話，德國就冇。下個月就睇一睇冇有啊。過咗咯。下一個。OK。Backend 仲有幾多有剩？260。260公里，即係210米啊！260升嘅。即係試我行多500公里啦，可以夠唔夠啊？睇翻個預計嘅。夠啦。就2000幾公里咯，行多可以。喂，佢上面有幾多？喺上面寫你有仲有幾多公里可以行㗎嘛2597。從緊 backend 嘅話，我睇住871收慢keep 中快線。點解雞乸好似咁慳油嘅？雞乸係咪慳油啲啊？唔係。棍波慳有啲，係兩啖慳有啲，係升啖慳有啲，係唔拖貴係用少好多油。860死線有死車。追都追唔切你而家。幾隻 game 跑有冇失誤咯？零失誤。學啦，食完啲嘢學啦。小心後邊有架車衝緊上嚟。報公里。800萬戰有2架慢車。有一個標架上嚟啊！私家車定係單頭804炒咗，有2架。摸數啊 ！Sorry。喂，804咩位置啊？咩線啊？我都唔知啊，兩條線都封死晒。見到啦已經。使唔使等？唔使追到 backend。即係 backend 追到我啊！即係更加唔使等啦。頭車好慢，明白。屌戇鳩騎撚線，屌我眼鳩啊！屌老母臭閪！尾車公里數772，啱啱襲人車。770，頭車770嘅。弱智咯！我閃咗，我打咗左燈，跟住閃鳩佢，跟住佢唔理我，跟住閘撚咗一嘢。點解你咁多黐線到我冇事嘅？對住我而家係公里數738。似乎
Deep Blue 唔係喎 Black Cat 應該攞翻城嗰邊。Cat， 我嚟緊救你。680又暫停。抄甩咗啦。680又暫停。因為690應該係。690又暫停。西油站嚟嘅。我見到 Black Cat 啦。687又暫停。等我一陣，我去斟水，好口渴。喂，OK。Black Cat 咪入油咩？入咗去。OK 好。Hello。麻煩大家報一報大家傷情點啊！個頭或者個櫃。1011。10同11啊10同11係啊。Black Cat 咧10。Black Cat 好嘢喎。46啊。如果要經過城嘅話，咪入下 F7咯。我睇下會唔會有。唔使入啊！哇！點解你隻雞咁快嘅0429？喂，普通隻雞如果都話我唔裝 speed hack 噶咯。見到你啲咪數狂拋喎。都話叫佢開 adaptive 又唔開咯，應該。之後邊度開？呢度。二來係我都話我唔會，我成點解成日猜咗型？其中一個原因係我比較遲落逼嘅人一個。即係我有盡量即係我係特登慢啲咁，咪冇咁錯咯。因為問題係，如果出嚟揸車咧，你即係支付啊個官引你，但係啲客唔會引你噶嘛。你未來老細都唔會引你噶嘛，啲貨更加唔會引你噶嘛，所以手車油少少好啲嘅。再如果你揸貨車，更加要隻手更加要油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15條友一齊跟住仆街咯。你日日坐定定，但係就仆街咯。Oh no！咁當然啦，其實我真實揸車都唔係太快，即係我真實踩單車揸車或者路邊嗰啲講求即係會講求速度嘅嘢，其實通常做慢少少咯。咁咪有時間剩咯，咁咪可以唔使落逼咯，咁咪唔使下手勢咯。因為啲下咪順住做咯，可以。因為好似咁咧，頭先我跟你車，我其實喺度啲人係咁，即係後面嗰堆人係咁鬧我急，咁我見你收慢，咁
我驚賴嘢，咪為急得咯。正常都費事唔做，通常咁我都過去啦。但係頭先你啱啱完全嗰個，我以為夠過，咁咪夾硬砌咗佢唔出事咯，但唔係出事咯。咁通常咧，如果係拉緊櫃啊，小心啲嘅，唔拉櫃就係咯，即係有時候。真係以為夠過。即係有時候大家會玩一個即係交完櫃之後撞咁樣樣，咁唔通嗰啲有計數啊？咁係咯，唔知啊。總之呢個世界新界有啲難分。媽，好亂啊！咦 Jeffrey 喺我後面啊！係啊。之後做先就 Black Cat 啊 ！Exactly。喂，前面有兩架街車啊！我哋睇到咁遠嘅呢架車。咁我會撳地圖噶嘛，我好唔得閒嘅，其實揸緊車，淨係打緊呢個 game，因為我會睇 tab list， 我又會睇前面，然之後係咯，有一架喺油站入緊油，另外一架唔知發生咩事。520油站可能有街車出啊！Jeffrey 都幾近，如果咁就唔使報。可能 back cap 辛苦少少。喂，咩線啊？架車係？咩線啊？架車係咩線啊？你過油站未啊？過咗，我喺你後面。而家我個街車喺我前面，佢同我一樣行緊慢線。喂，睇住嚟緊480靠右轉又落公路，係街車直行咗唔俾你。480靠右落公路收82啊，最少，即係最快82啊，係。因為有人先統計過話咧，嗰個彎位係最多82落，唔係即係83落係高 level 咯，直係82落應該冇事嘅。好，之後前面460有街車，街車行緊中線，呢邊排佢好啊！你上我係左右逢源啦。sorry， 街車行緊而家行緊右線，而家佢行緊4火線，我估佢轉右出。我哋行中快線過 OK 㗎啦。哇！搞乜嘢架街車？哇！佢想點啊？佢想點啊？黐線！你見唔見到啊？碧基？之後436有架街車一架街嘅死車係4線。見唔見到夾我啊？碧基？係咪行錯路咧？0429係行錯咗，我係行錯咗，你哋落啊！我睇點搞呢個麻煩。我跟住咗喎。你幫我睇下點搞先？哇！真係唔得。要掉頭，睇下點掉頭。焗住咁樣掉咗啊，老細！我幫你開路啦，走啊！你褪後啊喂！有車啊！0429小心！目標夠上嚟咯。轉落去佢，你嚟㗎？唔係喎，吉拖嚟喎佢。好自動自覺咁樣跟咗0429條跑線咯，幾級自動波？
喂，之後睇下阿 Black Cat 做頭車，我想試下 Black Cat 應該會快啲。我做比較立啲其實。418停咗。等唔使停一行啊？定係你俾人阻住咗？可以行噶啦，唔使等我啦，我都見到佢哋。定係你想我做頭車？我做頭車，大家又叫賴嘢嘅喎。408路，係啊，408轉落去啊。408轉落去。Black Cat 加油啦！我哋追 Jeffrey。唔好玩我啦，042走。我架車56啊而家。加埋已經1成啦。我想問 Black Cat 你行3擔定2擔嚟？一擔啫啦。1擔？咩車嚟㗎？唔係。人食咗2個轆。一個轆即係有站有冇？風火輪嚟嘅應該係，既然風火輪又可以拉嘢。有站有冇落？冇啦。哇！頂唔開大燈睇唔到嘢添，屌！開咯，俾 K 啊撳。你開撳咗，即係如果譬如你熄咗燈嘅話，你咪開2眼 L 之後再開 K 咯。睇到啦。車冇裝大燈先。有啊。即是話你另外買嗰啲喎。冇啊冇啊，嗰啲冇，淨係裝咗個 K 燈。車燈。係啊。即係。4。原本包嗰個。等先，收費站有收費站。335收費站。冇自動車道，乖乖地俾錢。哎呀，起步賽 fail 俾 Jeffrey。我入閘快位喎。哇！好隻咩貴嚟㗎？咁得意嘅？你後面嗰架車？我後面係咩車？我見唔到後面有車。330有車停咗喺4線。DLC 嚟嘅喎。唔係，其實個 term 寫死線有死車，慢線有死車，快線有死車。你同我講有死車咁用途唔係太大咯，係啊。即係可以俾多啲 information 係啊。嗰個叫死線有死車，路肩有死車又得。因為有啲死車，譬如去炒粉咧，佢唔知好無恥地喺條慢線度唔知做乜勁咁樣樣，所以要Oh no！哇！救命！原來玩咗成個鐘啦。係啊，1400公里㗎計㗎，咁你當有冇100公里行1分鐘，再行1個字嘅話，咁咪14個字咯，13個字咯。咁炒下車又要等咁樣樣，你片極亦都係咯。唉，頂前面有架街車啊，前面。嚇！我見唔到嘅，咁大鑊。你喺我前面嘅。我280。我想問 Black Cat 喺我前面定喺我後面啊？喺後邊。OK。280頭車，你車咧？280。吓？
睇住前面有收費站，費站由嚟起步賽咁大鑊。Честь и хвала русскому дальнобою. 咁前面仲多個收費站喎。我見到啊，收費站有個好處可以洗一洗底啊，譬如咁我而家排緊架車頭，咁架車又收收地皮咯。POZNAN 下面有個收費站。但點解今日我追唔到 Jeffrey 嘅咧？有啲問題架車肯定。我冇開嘢㗎，今日良好玩家嚟㗎。214、213有收費站，215啊。你唔係想衝我尾閘啊？我見到大陸人咧，好似黐車咧，即係你出閘咧唔使俾停車錢咧，衝埋閘嘅喎。會啊！你咪睇住 tap list 啲數字啊！我度緊咩線做緊張啊！即刻會。點解啊？因為只有睇追唔到，嗱，只變咗佢300米啊，即刻200米變300米，唉！但係冇成件事冇於事嘅喎。睇住係咁加，係咁隊，係咁加，係咁隊。唔通又要靠另一個起步賽？冇收費站喎，仲嚟起步賽。371話400米啊 ，Jeffrey， 我送咗槍佢。成條大直路任你標喎呢度。鬼啊！我想問咧，佢自動波係咪鎖轉速㗎？雞2000轉咗都係屌。仲我服啊！我知你咁快啦。點解？你而家幾多轉啊？2000咯。嚇！佢哋話唔係雞就會唔鎖轉嘅咩？你傻㗎！我隻2000嚟喎，2000雞喎。Black cat。係。我想問咧，雞係咪冇鎖轉㗎？有。咁我都係富豪轉到下次。2000雞嚟喎。前面有收費站。有冇大直路嘅？大直路就係 PODZ 45度嗰個都有收費站。你追緊我啊！0429，你俾緊壓力喎！你知唔知啲數字？你又開咗個 tap list 揸車㗎？
係啊，見到你342喎，老實。你不如收下油啊！你唔好俾壓力我啊！你收咗我咪可以收油咯，即刻收油。收費站95收費站。你冚咗埋條爛道啊！冇啊。總之啊，今次失誤少咗啦，可以應該追到你有機會，希望啦，100公里內。我食住條線唔俾你過得唔得？我一追到你尾燈啦，頭先300幾啊，大佬，而家有200啦，唉。所以要明白起步賽嗰個分別有幾大。所以如果佢冇嗰啲死人仆街周揼機啊，幾好嘅話。200啦，過200啦 ，yes。屌，前面又有收費站啊！又嚟玩起步賽啊，咁撚癲嘅！仆街，你追緊我啊！唔好起步賽啊！53有收費站。食住條線啊！唔好啊！食住條線，喂，先啊！屌先啊！就解，喂，你唔夾車啊！我多4個 percent 係抵嘅，耶！睇住。得逼翻排位啦，你逼緊，哇！屌啊！你想點啊家姐？開車 cam 㗎？輸人在嘅起步賽，仆街慢站。你知唔知我多咗4個 percent 嘅？因為咁樣。點解？你知唔知我點追啊？我係一手，我即係我一氣呵成咁樣咧，一落 break 落到最盡，啱啱好差唔記得一落 break 最盡，啱啱好冇咗唔係冇咗你啦，4個 percent 嚟咗，但咗好少咯，相對上嚟講。又唔講，係咗4個 percent 嚟你追我。唔緊要，你仲有多個翻身機會。你食住條中線點翻身啊，老細！你自己望住個 map 啦。轉彎位爬你頭啊！前面有收費站，有啊！喂，雞會留後嘅？慢閘啊！屌那星啊！屌會喂點解雞會留後，自動波會留後嘅？自動波不嬲留後喎。一日未到火場，一日都未認輸。轉彎位夾齊你先。哇！你想點啊？呢隻嘢？突然之間我差啲撞欄，我咪抽頭咯，再突然間叻機咯，兩件事發生。佢想點啊？呢架車？叻機啊！
埋咗個難度啊？點睇啊？AK 睇住我黐埋咗個難度。唉，輸咗啦！起步賽入閘嗰陣轉彎位嗰陣時食碌。點解佢咁貴嘅？去 F7咯。耶！快樂 BK， 拜拜。我係瞓覺，屌！就翻去 F7啊，不如。鬥快F7啊，好啊！你撳 F7掣啊？撳咗你先話你撳 F7掣啊！到咗咯就當係喎，瞓啦，唔玩啦，聽日玩啦，拜拜。好啦，拜。Bololo.